今日誦讀嘅經文係來自創世記12章1到9節。請會眾同我一齊配搭，好嗎？我讀單數，大家就讀雙數。我先開始。耶和華對亞伯蘭說：你要離開本地本族父家，往我所要指示你的地去。為你祝福的，我必賜福於他；他咒詛你的，我必咒詛他。地上的萬族都要因你得福。亞伯蘭將他妻子撒萊和兒子侄兒羅得，連他們在哈蘭所積蓄的財物、所得的人口，都帶往迦南地去。他們就到了迦南地。耶和華向亞伯蘭顯現說：我要把這地賜給你的後裔。亞伯蘭就在那裏為向他顯現的耶和華築了一座壇。我哋一齊讀。後來亞伯蘭又漸漸遷往南地去。今日我哋有沈祖耀教授喺我當中分享神嘅話語，講題係只想一生跟你走。請沈教授。各位弟兄姊妹早晨，都再一次祝你新年快樂。不過頭先已經有幾次嘅祝福新年蒙福啦，咁所以我喺度諗，作為一個醫生，我點樣祝福你呢？我祝福你任食都唔肥。如果你肥咗嘅話，希望你減肥成功。又祝福你呢，如果你食血壓藥嘅，希望你血壓穩定，血糖唔增高咁樣，好嘛？希望大家都有健康嘅身體。我哋先低頭祈禱。天父上帝，我哋喺一年嘅開始，我哋再嚟到你面前謙卑自己。上帝，我哋求你俾我哋睇到我哋前面要走嘅道路應該係點樣樣。我哋當中可能有啲係10幾歲、20歲，甚至乎去到70、80歲，但係喺我哋一生所走嘅路，其實我哋都有好多係我哋唔知道，或者係唔能夠控制嘅。就求你喺我哋每一步走前面嘅路嘅時候，都求你俾我哋緊緊嘅跟隨你，讓我哋知道你要我哋走嘅係去邊一個方向，又為咗啲咩嘢去到嗰個嘅地方。主，我哋願意一生都跟你走，不後悔，亦都不埋怨，直至到我哋喺天上邊再見到你嘅嗰一天。我哋咁樣嘅祈禱，奉耶穌基督嘅名求。我想再問下在座咁多位呢，有幾多個人喺新加坡出生嘅呢？請你舉舉手好嗎？哦，原來唔係好多嘅啫喎。咁即係話好多人都係喺外邊嚟嘅。我想問下，有幾多人呢係嚟咗呢度5年或者以下嘅？請你舉手。哦，都有幾個。好，10年或者以下嘅呢，即係唔超過10年嘅呢，得咁少啊？哦，咁有幾多個係25年或者以下嘅呢？多啲啊，係嘛？因為我知道喺1989年之後呢，係就有一批嘅移民係嚟咗
新加坡嘅。今日係一個好特別嘅日子，今日係我嚟咗新加坡5年零1個禮拜。因為我好記得咧，我係喺2021年嘅2月15號飛到嚟新加坡嘅。點解我唔記得嘅日子呢？因為2月14號係情人節，我太太唔準我飛，咁所以我咧就要等到15號嗰日先至可以飛嚟。咁仲咧係嚟到嘅時候咧，仲喺呢個 Orchard 上邊嘅一間酒店嗰度咧係韞咗2個禮拜。咁我以為好啦，今次唔使咩都唔使做啦。點知大學就第2日就送咗一個好大嘅電腦俾我，咁我就由嗰陣時咧喺個酒店裏邊就開工啦。但係回想過去嘅5年裏邊，充滿住上帝俾我嘅恩典。但係今日嚟到5年之後呢，我想就係用呢一個嘅題目，只想一生跟你走呢，同大家去思想一下。你一見呢個題目，你係咪一定會諗起張學友呢？其實我係唔係講張學友嘅今日嚇。頭先我哋讀咗呢一段聖經喺創世記嘅12章，呢段聖經大家都相信會讀過，係耶和華呼召亞伯拉罕，當時佢叫做亞伯蘭 Abram， 叫佢咧係離開佢嘅家鄉吾爾，我都唔係好清楚喺邊度，總之應該都係喺中東嘅地方，係一個我相信係佢長大，係佢咧係有晒自己嘅家室，有佢嘅事業，有佢嘅擁有嘅財產、房屋等等，一切都係好舒服、好穩妥嘅地方。上帝話你要離開呢度，離開你嘅本族、你嘅父家，然之後出去穩妥嘅地方。上帝話你要離開呢度，離開你嘅本族、你嘅父家，然之後出去，都未人講清楚去邊度。總之係話你要離開呢度，去嘅嗰個我要你跟我走嘅地方。咁我喺度諗其實原來喺我嘅一生裏邊呢，我都經歷咗2次嘅呢係上帝叫我跟佢走嘅喎。我係1989年嗰年呢，係由香港呢係去咗加拿大居住咗3年，係讀我嘅 PhD。然之後喺2021年呢，又嚟咗新加坡住咗5年，到而家為止係作為我嘅我相信係我最後一份工嘅工作。咁我喺度諗，究竟呢一切究竟對於我有咩意義呢？或者可能係對於你今日身處喺呢一個國家，身處喺新加坡，又有啲咩嘅意義呢？點解你會嚟到呢一度呢？又或者話你有冇後悔嚟到呢一個地方呢？上帝帶你嚟到呢度嘅時候，有冇令到你覺得生活係好困難？然之後你會日日都喺度諗，舊時就好啦。如果我唔搬呢就好啦。或者話我以前嘅所住嘅地方所擁有嘅嘢呢，一切都係好好。所以我就想同大家一齊喺亞伯拉罕呢個嘅故事去睇下，到底上帝點解要佢搬呢？上帝喺佢搬嘅時候，佢 promise 佢啲咩呢？應承答應咗佢一啲咩嘢？上帝叫佢搬嘅時候，俾咗啲乜嘢嘅保證俾佢呢？有冇啲咩嘢 insurance 嘅呢？有冇話俾佢知你一定會點樣嘅呢？跟住佢又點樣去準備自己呢？以至到佢喺佢過嗰條路嘅時候，佢又點樣嘅一路係去學習同埋係去訓練自己，去找緊上帝嗰個嘅應許。於是乎咧，佢就建咗一啲壇。大家頭先讀嗰段聖經都有講到，佢建築咗其實3座嘅壇。頭先嗰段聖經講咗2個地方，做咩嘢要建一啲咁樣嘅壇呢？最後佢學到啲咩嘢呢？又或者諗下，我哋學到啲咩嘢呢？喺過去嘅5年或者10年、20年、30年，你學到啲咩嘢呢？你話唔係，我喺度出生㗎喎，好似我冇乜機會去移民過去邊一個地方。但係你人生裏邊可能都會遇到一啲嘅機會係
你去咗一個完全陌生嘅工作環境，或者話你結婚生仔之後，你發覺你嘅生活同你以前係完全唔同咗。甚至乎係你可能心境上邊去咗另外一個嘅環境嚇，可能你開始年老啦，你發覺好多樣嘢都改變咗。上帝帶我嚟到呢一度，今日去到呢一度有咩意義呢？我學到啲咩嘢呢？頭先段聖經話亞伯拉罕出吾珥嘅時候，佢係75歲。當然好多人都話咧，猶太人嘅歷法咧，75歲同我哋嘅75年咧係唔係幾同嘅？可能咧係大約50零歲、60歲到嚇。咁但係都係一個唔係後生嘅日子，係咪啊？因此咧，佢其實出嚟咧都有好多顧慮嘅。我相信你諗下，如果你係10零歲去外國讀書咧，你可能唔係好多顧慮嘅。但係你到30歲、40歲你出去嘅時候咧，你會諗下咁我啲細路係點樣呢？我父母又點樣呢？你又會開始有好多顧慮。當你去到50、60歲嗰陣時候，你先至出去嘅時候呢，你會諗下，哇！究竟我仲搞唔搞得掂嘅呢？其實我會唔會身體支持唔到嘅呢？適應唔到嘅呢？越大年紀呢，我哋係會越多顧慮嘅嚇。但係呢，亞伯拉罕喺75歲嘅時候，被耶和華呢係呼召佢離開佢嘅地方。咁佢應承咗佢啲咩嘢呢？喺呢度呢，頭先嗰段聖經又話俾我哋知，耶和華呢應承佢，佢話呢：你離開呢個地方，我要你，我使你嘅名為大啊！我令到你好出名喎啊！我要你呢有好多嘅子孫，我要你呢係祝福好多嘅人。呢個係頭先嗰段嘅聖經嗰個嘅應許。我唔知道你嚟呢度嘅時候，上帝俾啲乜嘢嘅祝福你呢？又或者你其實期待啲咩嘢呢？你係咪想揾份好嘅工呢？有好多人移民嚟新加坡咧，都係因為想仔女讀書好啲呢。你係咪想有一個安定啲嘅社會啊？唔使咧係一日到黑咧係咁多嘅爭吵咧，咁多嘅即係不安，社會上邊嘅不安呢？嚇！好多舊時嘅人都會用呢一句用一句咁樣嘅詩話，佢話：此心安處是吾家，邊度心安嘅地方呢？就係我嘅屋企啦。咁呢度係咪令到你心安嘅地方呢？等等呢啲係咪你追求嘅嘢呢？還是呢係你考慮嘅係主要都係其實我想我嘅家人呢係有個安定嘅地方。我唔知道到底你為咗乜嘢要嚟呢度嚇？或者你咁問我，咁你又做咩要嚟到呢度呢？係咁，我講少少我嘅故事俾你聽啦。我喺50歲嘅時候當校長，咁做咗7年半至到8年度呢。咁我就58歲嘅時候呢，就落任咗啦，唔再做啦。唔再做之後，翻到去我嘅醫院，翻到去我嘅工作崗位度，以為做翻一個醫生或者做翻一個普通嘅教授。不過原來呢係唔得嘅，因為當你做過校長之後呢，你翻去個醫院嗰度呢，啲人都唔知揾你做乜嘢好喎，係真嘅喎。我唔知你有冇試過嘅呢？譬如你喺嗰間公司做到總裁咁，跟住你話有一日話退休啦，不過帶我翻嚟掃地嘅咁。咁啲人唔知揾你掃邊度好㗎嘛，係咪先？或者話佢見到你掃得唔乾淨，佢又唔係好敢話俾你知。但係佢又覺得你其實你都唔識掃嘅，你又喺度阻住晒，係咪？咁所以我就翻到去醫院嘅時候，我就發覺自己係有少少格格不入嘅。我好似阻住咗呢個地球轉咁樣樣。咁喺嗰陣時候呢，新加坡嘅南洋理工大學呢，就揾我去幫佢揾一個醫學院嘅院長嚇。其實當時呢係劍橋大學嘅校長，佢同我係都幾老友嘅。佢就話：我哋喺度想揾一個 Dean of Medicine 不如你幫手啦咁。咁我又好似都好得閒啦，而且新加坡都好近啦，咁我就應承佢。咁啊落咗嚟3次4次，面試咗好幾個人，最後呢，我哋都係揾唔到一個好嘅適合嘅人，或者有啲我哋覺得佢適合，但係佢最後又唔肯嚟。於是乎呢，劍橋嘅校長就同我講，佢話：不如你自己做啦，橫掂你
係咪都咁得閒又唔知做咩好，不如你去做啦咁樣。咁我就喺嗰一刻就突然間諗起係喎，其實喺我人生所走嘅路嘅裏邊呢，而家可能係過到咗某一個階段，我需要咧去另外一個嘅階段。但係又放唔放得低香港咁多嘅朋友啊、家人啊，同埋自己所熟悉嘅工作嘅崗位呢？放唔放得低自己嘅成長嘅地方，我嘅故鄉呢？咁但係我又覺得當時我58歲，但係我喺香港逗留咗3年，所以我係61歲嘅時候嚇。今日講晒俾你聽，我幾多歲添真係。咁喺嗰時候我就會諗，如果我仲有10年嘅工作嘅時間嘅話呢，我希望呢10年呢係做啲都有啲意義嘅嘢，喺醫學上面有啲意義嘅嘢，我就唔想喺度咁樣行行企企，咁就再等咗10年。雖然大學一定會俾我嗰份人工嘅，但係我又唔中意咁樣坐喺度。結果我就嚟咗。嗱，呢個係我嘅少少嘅故事，但係呢個我唔知道你每一個人身上邊都可能有一個故事嚇。點解你會嚟呢？咁我嚟到嘅時候呢，我同一啲嘅移民傾偈，佢話8、9年嗰陣時，再早啲添，有啲7幾年嘅時候，佢話新加坡政府直情嚟到香港，周圍去揾人嚟新加坡做工嘅。嗰陣時咧係好容易就可以嚟到，或者俾都幾好嘅條件嚇，起機場啊，有啲嘅話俾我知。咁但係另外一批呢，就係喺1989年、90年開始呢，就有大一批人就係過咗嚟嘅嚇。咁大家都知道為咩原因。咁好多時候都係為咗希望有個安定嘅生活啦。又對仔女又前途會好啲啦嚇，自己嘅事業又會好啲啦咁樣。咁但係亦都有一批呢係喺2018年、19年、20年開始，亦都會過嚟。所以其實呢個係一個都幾大嘅移民城市嚟嘅，同香港一樣係一批一批、一段時間有好多人過到嚟。但係究竟上帝喺你嘅生活裏邊，喺你嘅人生之中，為乜嘢叫你嚟呢度呢？咁我就頭先我講過啦，我喺1989年嘅時候呢，我就坐飛機呢，就離開咗香港，我就去加拿大讀書。當時我嘅最大嘅原因呢，係因為我覺得我喺香港嘅工作呢係非常之唔開心。我覺得我雖然用咗我好多嘅努力，我好中意我份工作，但係我覺得環境對於我嚟講係非常之唔好。特別咧係我嘅老闆對我唔係幾好嚇，因此咧我就覺得咧我留喺嗰度做咧，其實我係冇咩機會可以出頭。於是乎咧我就毅然放低咗我唔做醫生嘅工作，就去加拿大一個冰天雪地嘅地方叫做卡加利 Calgary 嚇，去做一個嘅 PhD 嚇。咁我唔知道原來嗰度咧係可以咁凍嘅。咁當時我仲結埋婚，帶埋個太太，我哋係1月1號結婚嘅。跟住我哋就去咗泰國旅行度蜜月，然之後由37度嘅好溫暖嘅太陽，搬咗去一個零下37度嘅國家嘅裏邊。於是乎呢，我哋就經歷咗第一次嘅震盪，係一個人生一個好大嘅震盪，因為大家都覺得死啦，呢個係咪一個錯咗嘅決定呢？工又辭埋，又帶埋個老婆去咗一個佢好唔中意嘅地方，然之後自己咧亦都唔知道咧係能唔能夠適應。呢個係我當時一個好大嘅挑戰。其實當你搬到去一個新嘅地方，當你去一個新嘅環境嘅時候咧，我相信有3種好大嘅挑戰係我哋每一個人都面對嘅。唔知道今日當中你會唔會？第一就係你有一種安全感嘅挑戰，你覺得究竟安唔安全嘅咧喺呢度？尤其是咧去咗啲外國人嘅地方，夜晚黑一個人喺屋企嘅時候，你會諗下，哇！如果有人打劫咁點算咧？或者如果係咪有啲地方有槍嘅喎？係嘛？咁你會覺得哇，我嘅人生安唔安全嘅咧？我出街會唔會俾人哋搶嘢嘅咧？即係有好多嘢咧係你本來係 take it for granted 嘅，本來係你覺得冇問題嘅，因為你喺嗰度長大，係咪？但係你突然間去咗一個人生路不熟嘅地方，你連
去返工或者去搭車，你都唔識喺邊度搭嘅。你會問自己究竟安唔安全嘅咧？呢度人生嘅最基本嘅要求，如果你讀 psychology， 你讀心理學你就知道咧，人生最基本嘅要求咧，除咗食之外咧，就係有種安全感啊！你覺得喺嗰個地方咧，你係冇事嘅，你唔會有生命嘅危險嘅。咁呢個其實係好多人去到另外一個新嘅地方都會去問嘅問題，究竟安唔安全嘅呢？治安或者我嘅工作係咪安全嘅呢？我嘅家人係咪安全？第二個我哋會面對一個好大嘅挑戰，就係嗰種嘅孤獨嘅感覺 （loneliness）。就算你話我嚟到新加坡，好多都係華人嚟嘅，咁我哋應該會冇乜孤獨咯啩？我又返埋教會，咁我應該都冇咩孤獨咯啩？但係其實當你內心去諗下，你夜晚黑返到屋企，你可能仔女仲喺香港或者喺第二度，你一個人喺呢度嘅時候，你會唔會夜晚喺度諗下？哎呀，如果我唔係喺呢度，我今晚幾好呢？禮拜日晚可以同屋企人食餐飯，有家人喺我嘅身邊，有朋友喺我嘅身邊，我打個電話佢就出嚟啦，我哋就可以落去飲杯嘢啦。但係而家我一個人喺呢度，嗰種孤單嘅感覺呢，特別喺加拿大呢係好明顯嘅，因為呢，我哋嘅冬天咧係好長嘅，我哋嘅冬天嘅夜晚黑係好長嘅。其實呢係由4點鐘就日落，下晝4點鐘就日落，到第二日嘅10點鐘先至見到個太陽走返出嚟。所以呢係有一個好長嘅黑掹掹嘅時間。如果你自己再住喺一間淨係得你一個人嘅房間嘅裏邊，一間屋嘅裏邊呢，嗰種孤獨嘅感覺呢係其實係唔係容易接受嘅嚇。呢個係內心嘅一個嘅鬥爭。第三樣你會接受到嘅 challenge 呢，就係你會對於嗰個地方，你會問自己，其實我嚟到呢度，我能夠做到啲咩嘢呢？上帝應許過我嚟呢個地方，佢俾我一個嘅希望，俾我一個嘅前途嘅一個嘅憧憬。究竟呢一度我嚟咗呢度一段時間啦，我有冇做到嗰啲嘢呢？還是我發覺自己呢係完全係迷失咗我嘅方向呢？當我喺1989年搬咗去加拿大之後，我由一個着住件白袍，攞住個聽筒嘅醫生，當時嘅入息呢，一個啱啱做幾年嘅年青嘅醫生呢，都有15,000蚊港幣。但係去到加拿大之後呢，我就冇再機會着件白袍，因為我係根本喺實驗室裏邊做老鼠同埋揾啲貓啊，種下啲菌啊嗰啲實驗。我係著住條牛仔褲，推住一啲嘅，當時因為我需要用液體氮 liquid nitrogen 嚟到去培養啲細胞嗰啲嘢嘅。咁我成日都要喺冰天雪地推住一桶好大一個好大嘅桶。裏邊咧係去裝啲液體氮，然之後帶翻嚟去我實驗室嗰度慢慢去用，去愛嚟培植。每一次喺我由實驗室推住嗰嚿嘢去到嗰個俾我去攞 liquid nitrogen 嗰個地方呢，我都喺度問自己：喂，你有冇諗過你而家喺度做緊乜嘢啊？點解你會淪落到一個咁嘅地步嘅？點解你有一個份好好嘅工，有一個好好嘅生活，你唔要？嚟咗呢度，用廣東人講嘅話，咁折墮嘅，係咪啊？即係你入息又得翻本來嘅1/3，又自己孤零零嘅一個喺呢度，又冇咗呢個醫生咁好份工，做咗個喺實驗室裏邊傻傻更嘅一個學生嚇。因為其他嗰啲人咧都叻過我嘅，因為佢哋本來係就係做 science 嘅，我係做醫學嘅，所以我係唔識搞啲老鼠啊、貓啊嗰啲嘢噶嘛。佢哋好識嘅，咁你要覺得啊，點解我會淪落到嚟咗呢個咁樣嘅地方呢？喺夜晚黑放咗工之後，我一個人坐喺屋企。如果嗰日好彩嘅呢，就有啲朋友掛一包餸喺我個門口嗰度，即係唔使我煮飯。如果唔係呢，我仲要自己去諗下今晚食咩好呢，煮啲咩好呢。然之後食完飯之後，一個人就坐喺度，咁就唔知做咩好啦。等到聽日朝頭早又翻工。
三樣嘢其實對於我嚟講咧，當時咧都係一個好大嘅疑問嚟嘅。究竟我喺度安唔安全？其實我記得我住喺 downtown 一個嘅，我起初嘅時候住喺 downtown 一個嘅 apartment 嗰度。夜晚黑咧係好多走鬼，有好多呱呱叫嗰啲人喺度，我都唔知究竟嗰啲係咩人嚟嘅。我又唔係好敢行出去，又唔係好想行出去。連安全感咧都失去咗，然之後有孤獨嘅感覺，同埋諗下究竟我有啲咩嘅期待咧？我有咩嘅 expectation 咧？翻去聖經裏邊，上帝點樣嘅去應許亞伯拉罕？佢話咧，為你祝福嘅，我必定賜福俾佢；嗰啲咒詛你嘅咧，我必定咒詛佢。地上邊嘅萬族都要因你得福。哇！呢個當時係一個好大嘅應許嚟嘅喎，即係話咧，你有完全嘅安全感啊！你唔使驚啊，邊個蝦你嘅咧，我會炮製佢，係嘛？邊個對你好嘅咧，我又會去讚賞佢。所以咧，你唔會有問題㗎，你唔會有危險嘅，並且你會祝福到好多嘅人。咁我咧就專登擺咗呢一個好出名嘅足球明星，係咪啊？Ronaldo， 佢行出嚟嘅時候，哇！好多人去歡迎佢。當時佢咧係佢係一個葡萄牙人嚟㗎嘛，佢去咗英國嘅曼城踢足球嗰時候，係一個萬人迷嚟嘅。一出到嚟咧，好多人中意佢，冇人咧會去傷害佢，冇人咧會講啲唔對佢唔好嘅嘢，個個人都中意佢。你估我哋係咪真係可以咁樣咧？你去到一個陌生嘅地方嘅時候，呢個係上帝嘅俾亞伯蘭嘅應許嚟嘅。但係你感唔感受到呢一樣嘢呢？老實講，我就唔係好感受到啦。喺移民局我就已經覺得唔係好受歡迎嘅啫。其實啲人呢黑黑面嘅，啲人呢就問多兩句都好似想鬧人咁樣嘅。並且呢，加拿大係一個非常之真係唔好意思，其實咧呢個錄音可能會去咗加拿大嘅喎，將來。加拿大係一個好慢嘅、好魔嘅地方嚟嘅，係啊，好唔有效率嘅地方嚟。我記得我攞一個車牌都搞咗9個月都未能攞得翻我本來有嘅車牌。開個戶口咧都要去銀行開個戶口咧都要搞4、5次。去讀咗半年都仲未人登記到我係一個學生。有時咧我發覺點解可以咁慢嘅呢個世界啲嘢？點解可以咁冇效率嘅咧？咁樣嚇，而家可能好啲嘅啦，加拿大。不過舊時真係咁樣。你會覺得唔係樣嘢都喺度幫緊你嘅喎。其實好多嘢係即係你嚟到嗰啲人唔歧視你，你都已經偷笑。但係好多嘢係你自己要靠自己嘅。究竟嗰個安全感到底喺邊度呢？另外就係呢度話亞伯蘭咧，將佢同埋佢嘅妻子同埋佢嘅侄兒羅得一齊帶埋去。並且咧，佢係將佢所積蓄嘅財物、所得嘅人口都一齊帶晒過去。嚇嗱，點解會咁樣咧？其實都係好平常啫。你移民，咁你係咪乜都帶晒過去咧？係啊，咁啊，男人都同帶晒啲 HiFi 過去啦，係咪？即係驚死嗰度好似冇音樂聽咁樣。嚇，女人咧就沙煲罌罉，所有嗰啲鏟啊、鑊啊咩都攞晒過去。因為你覺得嗰啲係最重要嘅，係咪？如果我連煮食嘅嘢都冇，咁我點煮飯呢？咁樣樣嚇，咁所以我老婆咧就會將所有嗰啲沙煲罌罉啊都俾我帶晒過去。點知原來過到去之後咧，又嗰個運船咧又遲咗成個月都唔到，到咗之後咧又唔知點解會扣住喺嗰度咧，又攞唔到出嚟。到攞出嚟嘅時候咧，佢又話要打稅呢一樣嘢，又要打稅嗰樣嘢，你會覺得真係好激氣。明明講咗話，如果我用過嘅嘢拆開咗，佢係唔使打稅，點解又要扣我嘅稅呢？所有嘅嘢咧都好似唔係一定係好咁如意嘅。你就會諗下，其實喺我人生裏邊，乜嘢係重要嘅呢？乜嘢係必須嘅呢？乜嘢咧係唔可以冇咗嘅呢？但係今日我去到一個地方，可能連我最中意聽嘅 HiFi 都唔喺我身邊，可能連我煮飯嗰個鑊、嗰個煲都唔喺度，都揾唔到嘅時候，上帝就會俾我哋學識咗。對於我嚟講，學識咗當時
耶穌講嘅一個好好嘅比喻。佢話咧：你哋唔好為明天憂慮啊！原來啲字太細，我自己都睇唔到添。係佢話你唔好為明天憂慮，聽日咧食乜嘢飲咩嘢嚇。佢話因為咧你唔需要睇，你睇下野地上面嘅花，佢不種也不收，但係咧上帝咧都俾佢有咁靚，係咪啊？所羅門最榮華嘅時候咧，所穿嘅都不過好似呢啲花咁樣樣。你睇下嗰啲雀仔，你睇下嗰啲麻雀，肥嘟嘟嘅，都冇人去，佢都唔使打工嘅，都唔使等出糧嘅。但係上帝都養活佢，並且咧係俾佢有咁好嘅食物。所以佢話你唔好為明天憂慮，你所食乜嘢、飲乜嘢、穿乜嘢，呢啲都係外邦人所求嘅。需用嘅一切，你天父係知道。唯有你係先求佢嘅國同埋佢嘅義，呢一切咧都會加俾你哋。呢個係我喺加拿大裏邊學嘅第一樣嘢，就係原來有好多嘢我以前攬住嘅，都未必係真係我最需要嘅嘢嚟。冇咗咧都唔死得嘅嚇。我啲 HiFi 唔嚟到咧，我都唔會死得嘅，都其實都可以過到嗰個生活嘅。我有好多日常我要着嘅好多嘅衫，其實都唔係一定要着咁多件，成日都換嘅。我就係着嗰幾件咧都可以嘅。我個鞋我着住對波鞋喺雪地上邊行，我一樣行得到嘅。但係你就發覺咧，唯有上帝同我同在咧，我就可以有呢一種嘅滿足感，而唔係嗰啲物質令到我有呢一個嘅滿足感。當我一個人住喺 downtown 嘅 apartment 空框框嘅一間屋嘅裏邊嘅時候，我就發覺原來我以前以為我所擁有嘅嘢，我以前以為嗰啲係我要賴以為生嘅嘢呢，其實都唔係咁必要。唯有上帝喺我嘅側邊，佢帶領我走我嘅路，而俾我每一天可以感受得到呢，係佢與我同在呢。嗰個先至係我一定需要。如果嗰日佢唔係與我同在呢，我可能喺路上邊凍死咗。我真係可能會凍死咗，因為零下30幾度。如果你喺個街嗰度等車，如果嗰架巴士係遲咗5分鐘嚟呢，係會死得㗎喎嚇。因為所以有啲人呢係好緊張嘅。如果嗰架車嚟遲咗2分鐘呢，佢會打電話去個巴士公司嗰度投訴啊。2分鐘話你想殺死人啊？咁樣係真係會死得嘅係。我又試過喺街上邊，因為落早咗一個站，要行一個站先至去到我個目的地呢。我係覺得我可能會凍死咗嘅，因為我吸咗一啖氣入去個肺嗰度，我發覺個肺好似雪藏咗咁樣。咁於是乎我就諗下，不如唔好唞氣住啦，咁樣忍住。咁忍住又唔得嘅，又係都會死嘅嚇。原來即係可以喺一個咁惡劣嘅環境嘅裏邊，唯有上帝喺你身邊嗰個安全感，上帝俾我嘅嗰個嘅滿足感呢，就會再翻嚟呢度。呢個係我喺乜嘢都冇嘅時候所學到。跟住亞伯蘭就喺唔同嘅地方呢，佢建咗幾個壇。咁其實乜嘢叫做建一個壇呢？呢啲呢係考古嘅人呢係揾翻出嚟嘅一啲嘅祭壇。當時嘅人呢，原來佢哋同上帝嘅溝通，當然係靠一個嘅禱告。一個祈禱呢係有個壇喺裏邊呢，係代表住上帝呢係喺嗰個地方。然之後佢就專登喺亞伯蘭呢度，佢講到呢係喺初頭喺示劍，跟住喺伯特利都建一個嘅壇。點解要去建一個嘅整一嚿嘢喺度呢？除咗祈完禱之後，咁嗰嚿嘢有咩用嘅呢？原來係一種嘅表徵，表明呢我係屬於上帝嘅。而呢一笪地，呢一個地方係上帝賜俾我嘅，係一個呢有少少似今日我哋去到一個地方，我哋插支旗喺度，即係話咧呢度呢係我嚟過嘅，而係上帝帶我國家帶我嚟呢度嘅，我插咗支旗喺度。而家呢，就呢度係屬於我㗎啦，咁樣。係有一個咁樣嘅表徵喺度，而佢嘅帶住嘅意義呢，就係呢個係上帝嘅 promise 嚟嘅，係佢嘅
應許我呢係有呢一塊咁樣嘅地方，我可以嚟到呢一個地方。所以喺你嘅生活嘅裏邊，你係咪時時刻刻都喺你嘅工作或者喺你嘅生活嘅裏邊都揾到上帝嘅應許，然之後你做一個嘅標記，呢個係佢所賜俾我嘅呢？係作為你對自己嘅一個嘅許，然之後你做一個嘅標記，呢個係佢所賜俾我嘅呢？係作為你對自己嘅一個嘅一個保證嚇，佢嘅應許呢係唔會落空嘅。你真係可以去諗下呢，其實一個75歲嘅人，去到嗰個嘅階段，喺佢人生已經係樣嘢都有嘅時候，突然間要出咗去一個佢都未人知道去邊度，而且佢嗰個嘅應許呢，嗰個嘅 expectation 呢係大到你根本冇可能見到嘅。70幾80歲都未人有細路哥，但係你話俾我知呢，我將來嘅子孫好似天上邊嘅星星咁多，可以好似地上邊嘅沙塵咁多，萬國都要因我祝福。有冇搞錯啊？點樣可能會實現嘅呢？係咪啊？然之後去到100歲嘅時候，我都先至生到我第一個嘅細路哥。咁樣嘅環境，上帝嗰個嘅應許會唔會落空呢？亞伯拉罕就做咗一個嘅祭壇，去表明我哋嘅信心係要喺嗰件事未曾成就之前就要出現。上帝嘅應許係喺嗰樣嘢未能擁有之前已經嚟到我嘅身上，而我同佢之間係一個嘅關係，呢一個嘅親密嘅關係，係令到我今日可以肯定我所做嘅一切都係佢所要我所做嘅。所以耶和華帶亞伯拉罕出嚟嘅時候，佢就喺唔同嘅地方做咗呢啲嘅祭壇，為咗係去表明俾其他嘅人，其實我相信亦都係表明俾自己聽，呢個係佢對我嘅應許，佢係唔會落空嘅。雖然我今日未見到嗰樣嘢發生，雖然我今日仲未人見到我嘅兒孫滿堂，但係我相信我可以接受呢一個係將來會發生嘅事。跟住大家，我希望你有機會真係詳細嘅去睇成個嘅創世記，由開始亞伯拉罕出呢個嘅吾爾，去到佢最後離開呢一個世界。你睇下，其實佢嘅一生呢，唔係咁偉大，唔係咁樣樣事呢都係好光輝，唔係樣樣事呢都係做得咁完美嘅。譬如佢一出嚟就遇到饑荒。跟住佢去到埃及，但係驚住啲人就因為佢個老婆太靚得滯，就可能會對佢有危險，所以佢就同佢個太太講：不如你唔好做我老婆住，你認咗係做我個妹先啦咁樣樣。呢個當然有中間有好多嘅背景啊，有啲人話呢，其實亞伯拉罕同佢嘅太太都係有啲親戚關係嘅等等，但係呢個我唔可以解釋。但係佢起碼呢係表現咗一樣嘢。就係佢都唔係完全100% 咧係有信心咧，所有人都會保護你嘅，就助你嘅人咧，佢一定會冇好結果。佢都唔係能夠有100% 有咁樣嘅信心，恐懼同埋不安咧，仍然喺佢嘅心裏邊。嗰個嘅懷疑咧，仍然喺佢嘅心嘅裏邊。懷疑啲咩咧？懷疑我點解可以100歲都仲可以生仔嘅咧？究竟呢個嘅承諾係咪假嘅咧？但係呢啲嘅佢嘅軟弱呢，其實係一個好真實嘅東西嚟嘅。第三就係去到最後，當佢真係有咗以撒之後，耶和華話：你要獻祭俾我，將你嘅獨生嘅愛子，將你自己最痛愛嘅兒子獻祭俾我。嗱，呢啲都係對於佢嚟講係一生裏邊有好多困難重重嘅。所以我喺呢度想同大家講。即使上帝今日召你嚟到呢個地方，即使佢叫你去做一樣呢樣嘅嘢，佢 promise 佢應承你話呢一個係我嘅對於你嘅一個嘅旨意，但係路途一定唔係一帆風順嘅，嗰個嘅前面嘅道路一定係有好多嘅挑戰，
有好多嘅唔方便，有好多嘅不安嘅。其實每一個人都會遇到，但係點解你要離開呢一個嘅地方呢？我覺得呢個就係佢俾我哋人生一個好大嘅祝福，同埋一個好大嘅教導，一個領導我哋嘅一個方法。因為唯有當你乜嘢都冇嘅時候，唯有當你所有能夠依靠嘅嘢，每一樣嘢都離開咗之後，你先至能夠係完全嘅依靠上帝，你先至完全能夠覺得我唯一有嘅就係你，所以我一生只想跟住你走。如果除咗你之外，我什麼也沒有，我乜嘢都唔可以依靠。如果我當年留喺香港嘅時候，我有好多嘢我都會好方便，我有自己嘅車，我有自己嘅住嘅地方，我有份好嘅工作，我有朋友，我咩都唔需要依靠，我好難需要依靠嘅，其實係咪啊？但係當你乜嘢都冇嘅時候，每一日嘅生活你就係成為一個嘅依靠。所以喺亞伯拉罕嘅故事嘅裏邊，我睇到嘅唔係一個完美嘅人，哇！由第一日就係信心之父，然之後佢做咗好多好偉大嘅事，唔係。而係佢喺佢嘅過程嘅當中，佢由唔完美嘅，由佢嘅驚恐，由佢嘅懷疑，由佢嘅不安，慢慢嘅學習，以至到佢成為咗信心之父。所以喺希伯來書裏邊咧就咁樣講，佢話亞伯拉罕因着信蒙召嘅時候就遵守嗰個命令出去，為咗要去到將來得以為業嘅地方。出去嘅時候佢仲未知道自己去到邊一度，佢因着信就去做作客之地，喺異地裏邊居住喺帳棚。佢因着信，佢可以呢係同雅各同埋以撒一樣呢，係喺異地嘅地方建立自己嘅城市。連撒拉自己都可以相信佢喺咁老嘅年紀裏邊仲能夠懷孕生育。然之後佢又可以好似一個死人咁樣能夠呢係生出咗子孫，好似天上邊咁多嘅子孫。亞伯拉罕嘅信呢，被試驗嘅時候呢，令到佢能夠喺最後嘅一個嘅測驗嘅裏邊呢，獻上以撒。嗱，呢度係希伯來書裏邊將亞伯拉罕佢嘅一生佢遇到嘅 challenges 咧列出嚟，然之後佢就話咩呢？佢話其實呢啲人啊，佢嘅信心呢，都係令到佢喺佢死之前，佢都未能見到所有上帝所應許嘅東西實現。但係因為佢嘅信呢，佢就可以好似喺遠處望到呢啲嘢咁樣，又能夠認定自己係喺世上邊係寄居嘅，係客旅。嗱，呢句説話咧，對於我嚟講咧係好深嘅意義。佢話俾我知咧，原來我哋嘅信心唔一定帶俾我哋就有物質上邊所有我哋需要嘅東西，唔一定帶俾我哋我自己所期待嘅所有嘅成就 achievement。我哋嘅信心咧，其實係將我哋慢慢嘅陶造，讓我哋可以有機會更加親近上帝，而相信佢嘅應許呢，係有一日係會實現。不過呢個一日呢，未必喺我在生嘅嗰一天。所以佢哋喺遠處會望見，將來佢哋離開咗嘅時候，佢發覺原來佢嘅子孫真係可以有咁多走出嚟嘅。原來上帝所應許嘅冇一樣嘢係會失落，因為喺以後會發生呢啲嘅事。因此原來應許嘅説話唔係喺我個人嘅身上，係喺我嘅後代同埋喺我嘅以後嘅人嘅身上邊，慢慢嘅實現。佢度話，佢話如果嗰啲人呢係冇信心嘅話，佢想念自己離開嘅家鄉，佢仲有機會可以翻去嘅，可以回頭嘅，係嘛？即係你移民咗，我話搞唔掂，我都係翻香港啦，咁樣都可以嘅。不過佢哋因為羨慕有一個更美嘅家鄉，就係喺天上邊，所以神呢就被稱佢哋為，所以就稱佢哋為神。佢哋就稱上帝為神，而不以為恥，因為佢哋知道呢，佢已經為佢預備咗一座城。
我相信呢，我哋好多時候喺度衡量緊我哋自己一生所走嘅路嘅時候，我都係睇緊我眼前所得到嘅嘢，同埋我眼前係咪能夠有一個順利、有一個開心、有一個穩定嘅生活。不過原來喺聖經裏邊嘅應許呢，係超過我哋嘅一生嘅年日。我哋佢有嘅應許呢，可能係喺我哋嘅後代裏邊慢慢嘅實現出嚟，或者係喺我哋嘅離開咗之後嘅日子。而對於我嘅意義喺邊度呢？對於我嘅意義就係我經過咗呢一切嘅時候，我成長。我經過咗加拿大嘅3年嘅寂寞嘅生活嘅時候，我覺得上帝原來係真實嘅，同我咧係可以好親近嘅。我成長咗，但係唔係代表我一帆風順，唔係代表我咧係金銀滿屋，只係代表咧我相信將來咧呢啲事係會發生。所以有一句聖經喺希伯來書裏邊，大家一定識嘅，佢話信係乜嘢？所望之事嘅實體，未見之事嘅確據。大家都識背呢句聖經，但係我覺得 Eugene Peterson 嘅譯本咧譯得好好，好得意嘅。佢話呢，揾翻出嚟先嚇。佢話呢 The fundamental fact of existence is that this trust in God, this faith, is the firm foundation under everything that makes life worth living。講咩呢？佢話其實呢一啲嘅信心啊，呢個對上帝嗰種嘅信任，係一個我哋一生裏邊嘅基礎。呢個基礎令到我哋覺得每一樣嘢、每一日都係值得去過嘅，每一日都係值得去生活嘅。嗱，你再諗下呢句説話，其實講咩咧？佢冇話到呢，我哋嘅信心呢，就令到每一樣嘢都好如意啦。過年嘅時候萬事勝意啊，唔係，我哋嘅信心唔會帶領我哋去令到萬事如意嘅。但係我哋嘅信心咧，成為咗一個基礎。呢個基礎令到我哋遇到每一樣嘢嘅時候咧，我哋都覺得其實呢樣嘢都好有意思嘅。Makes every day our life worth living， 令到我哋覺得每一日我哋其實都係值得生存嘅。It is our handle on what we cannot see。佢係我哋人生嘅好似一個掌舵咁樣，或者好似揸車嗰個軚盤咁樣，係令到我哋嘅人生唔會冇咗方向，而係我哋可以揸住憑住嗰個掌舵嘅呢，我哋可以去到最終嘅目的地。信係未見之事嘅實體，係所望之事嘅確據。所以喺結束嘅時候，我想大家重新再去諗下亞伯拉罕嘅一生。我哋成日自己要求嘅係要眼前馬上見到嘅成功，但係耶和華神應許嘅係一個最後嘅能夠滿足，係一個 delay fulfillment， 係一個遲啲先至會出現，可能係喺你一生過咗之後先至會出現嘅一個嘅圓滿。我哋想見到嘅係一啲眼睇到嘅嘢，但係佢所講嘅係一個眼睇唔到嘅一個嘅信心，而呢個信心可以成為我哋每一日生活嘅一個嘅確據，一個嘅 foundation。我哋需要嘅係我哋每樣嘢有 control， 我哋可以能夠控制到，我知道咧唔會出事嘅。但係上帝要我哋所行嘅一生嘅道路係一個相信佢、信靠佢，只係掹住佢衫尾我就會冇問題嗰種會出事嘅。但係上帝要我哋所行嘅一生嘅道路係一個相信佢、信靠佢，只係掹住佢衫尾我就會冇問題嗰種嘅生活，而唔係我哋自己會搞得掂。因為我銀行有儲蓄，我有車揸，我有房屋，我有呢啲物質上面嘅嘢，令到我覺得係可靠。其實冇一樣嘢係可以可靠。所以弟兄姊妹，我今日嚟到呢度，喺我搬咗嚟新加坡5年反省嘅時候，我想同大家講，moving is never easy。搬去一個新嘅地方，從來都唔係一件容易嘅事，絕對唔係一件係
即係一帆風順，樣嘢都得心應手嘅一件事。Moving is never easy， 但係 moving allow you to experience God。喺我嘅2次嘅搬嘅時候，我都覺得呢一個嘅搬遷呢，係令我更加嘅感受到我係可以同上帝喺埋一齊，因為我平時可以靠嘅嘢就唔可以靠啦。我而家呢，只能夠靠上帝。Moving is the best test of our faith。當你乜嘢都唔能夠靠嘅時候，當你會遇到連你嘅安全感都受到威脅嘅時候，你就會知道呢個係上帝喺度訓練緊你嘅信心。希望過咗呢啲嘅時候，你自己嘅信心就會成長，你會成為一個更加成熟嘅一個嘅基督徒。亞伯拉罕嘅一生係咁樣，我嘅一生係咁樣。我希望我哋當中每一個人嘅一生都係咁樣。所以我想帶俾你嘅唔係張學友嘅我要一生跟你走，其實我想帶俾你嘅係呢一首歌，係Whoopi Goldberg 唱嘅 I Will Follow You。其實呢，我係好想用 YouTube 播俾大家聽嘅，不過我好似發覺有啲 copyright 嘅問題，所以我唔係好敢喺呢個嘅場合播俾你聽，因為我仲知道可能會錄咗，跟住唔知上咗網咁去咗邊度。咁所以咧，我有少少擔心。但係呢首歌咧係一套電影嘅主題曲，係咪 ？I will follow him 咁咧你翻去聽下，我發覺咧每一句嘅歌詞咧都係好好㗎。佢話 I will follow him wherever you may go。我無論你去邊一度咧，我都會跟住你。There isn't an ocean too deep。冇一個海洋咧係太過深。A mountain so high it can keep me away。冇一個山咧係可以阻擋我，冇一個海洋咧係可以阻擋我。我一定要 follow， 因為你曾經 touch my hand， 你捉住我隻手。That near you I always must be，and nothing can keep you from me。You are my destiny。你係我嘅一生嘅終點，你係我嘅目的地，而我咧係捉住你嘅手，一生要去行。盼望我哋每一個人都能夠好似亞伯拉罕咁樣捉住上帝嘅手，走完我哋完美嘅一生。然之後喺遠處望到，原來佢所應許我哋嘅每一件事都會發生。多謝大家。多謝沈博士嘅分享同埋教導。我哋今日要唱嘅回應詩咧，係出自19世紀末期一個叫做 Ernest Blandy 嘅救世軍嘅軍官啊。佢寫呢首歌係佢嘅立志，佢要獻上生命俾神同埋跟隨耶穌嘅。所以今日我哋唱呢首，我希望都係我哋嘅立志啦。會長請起立，我哋只係唱一節，第一節。